觀眾朋友們，大家下午好啦！嗱，而家喺邊咧？西門口啊，睇到呢一個咁熟悉嘅燈光，捷泰廣場啊！今日咧翻咗嚟呢一個叫做老越秀區啊，帶大家咧食個都唔可以叫下午茶嘅，但係叫中午飯好似係太晏啦！食一個我哋廣州嘅呢間超過20年嘅茶餐廳啊！應該咧，我哋有觀眾比較熟呢度咧，就知道我講邊度啦。呢度上去江孝路捷泰廣場啊！呢條樓梯同埋呢條電梯啊，真係充滿咗回憶啊！呢度咧就係友邦嘅叫做廣州算係總部啦。咁啊，捷泰廣場咧真係靠呢一個公司咧，即係可以講係存活咗咁耐啊！哇，有啲銷售精英啊！OK， 友邦保險，仲有呢一間咧麥當勞啊！當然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唔係食麥當勞啊。係咩？你上集係咁講㗎嘛？講係咁講嘅。嚟到江孝路，首要食嘅就係麥當勞啊！麥當勞甜品站。嗱，而家咧將滑嘟嘟都攞埋出嚟，佢哋幾犀利。好耐啦，冇呢一啲。係啊。係啦，嗱，今日咧翻嚟呢一度江孝路咧食咩咧？帶大家睇下啲和平館啊！呢間咧都已經係超過20年歷史咯。不如我哋向前行一圈，翻嚟再食。咁唔係啦，先食完食飽，我哋再翻嚟行。係啊，嗱，今日咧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喺呢一度嚇食個午飯。冇講咩出口呢個咩？呢度應該係 C 出口吧？反正跟住呢一個 C 出口過嚟咧，應該一上嚟咧就會見到和平館噶啦。咁啊，屹立喺度成20年噶啦。已經裝修過啦。係啊，以前就普通嘅。咁而家咧整翻靚仔啦。咁啊，時間係幾點啊？1點半鐘啊，其實都係 lunch 時間啦，都唔算話。2000年啊，創始於你世界嗰度有。即係都唔會話好晏啊！有咩呢度係咩？戰道行喎，哇！原來有名嘅呢度。嗱，咁佢好神奇嘅喎，佢咧呢邊咧係做茶樓嘅。大家見到咧有啲粵菜啊，喺邊度上去咧？由呢度上去，樓上啊，成棟都係佢嘅。以前應該係得個門口呢度嘅茶餐廳㗎嘛。係啊，嗱，我哋睇下有咩食啊！午市孖寶。不過咧，我哋唔食呢啲啊，我哋食茶餐廳啊。OK， 飲杯奶茶，食個蛋撻，入去揾位坐低先。好啦，好彩有位坐。嗱，睇睇個裝修啦，成個環境咧而家係咁樣嘅。做得都比較靚啊，同以前20年前比咧，我覺得就真係潮咗唔少嚇，又靚咗唔少。好啦，我喺度聽到全部都係講廣州話。係嘛？好啦，睇下菜單先。好啦，嗱，循例啊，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叫做餐牌先啦。咁佢呢度咧有下午茶餐嘅，但係呢度嚴格執行香港嘅標準係2點3先開始有嚇。好啦，咁所以而家呢個時間咧未到2點鐘，我哋只能夠正常點啦，或者係點團購啦。咁啊，團購有啲咩咧？團購呢邊咧會有2個餐啊。不過咧，好似都唔係我想食嘅嘢喎，咁啊，所以咧就我應該係唔會選套餐㗎啦，因為套餐其實好抵食啊，20幾蚊有咖喱雞飯啦，薑葱雞扒撈麵啦，同埋呢個豬腳飯啦，同埋呢個叫海鮮魚湯泡飯4選1，下邊咧仲有一款嘢飲嚇，但係咧我覺得呢個唔係好啱我，下邊呢個咧就精彩啲，呢個咧佢就會。選嘅飯會多咗一款啊，多咗一款呢個叫做唔係喎，仲換咗一款添喎，有一個龍利魚招牌嘅龍利魚咖喱飯啦，仲有呢個叫海鮮菇菌白汁燴意粉，下邊啲嘢飲多咗。其實我嚟咧主要係想飲奶茶嚇，咁啊所以咧，我以為你想飲檸茶添。想飲奶茶，所以呢個83蚊呢個可以斟酌一下，可以考慮一下嘅。唔係，你可以加個下午茶餐嘅。下午茶餐有奶茶。要食個2點3先係嘛？係啊，食到2點3就點？係啊，都得嘅。咁啊，睇下簡單睇下正常菜單啦，蛋撻啦，呢個必叫啊，8蚊雞。跟住咧，仲有啲好港式嘅一啲嘢食啦，瑞士汁雞中翼啦，非常經典。跟住飲嘅嘢咧，有一個叫咩啊？黃皮油甘冰茶，哇，好犀利！
跟下邊呢啲燒味啊，跟住仲有啲咩咧？仲有10蚊一杯嘅雙檸大紅袍啦，仲有公仔麵啦。有冇啲咩特別啲嘅餐？我覺得呢個最好食嘅，即係佢嘅招牌就係呢個叫特色雞湯米線啦。係雞湯米我食。跟住我覺得佢嘅白汁系列嘅嘢都好食嘅。咁魚湯系列我冇興趣啊。然之後燒味啦，哇太多啦，真係恐怖！呢個菜單咧，一直咁碌落去碌唔完㗎。選擇困難者。就好難受啦。分類去睇咧，呢度有咖喱飯啦，跟住又有焗意粉啦，跟住又有三文治豬扒包啊咁樣啦。我知道佢同香港茶餐廳最大區別係乜嘢啦，冇 ABC 餐啊。係啊，冇得揀啊。呢啲多士咧，細個好中意食嘅，而家咧嫌佢太油膩啊，所以咧就基本上都只能夠食嗰啲佢哋叫咩一口西多士啊，但係呢度冇。OK 啦，我哋先睇下先，因為咧其實佢選擇好多白汁系列啦，以前有白汁焗雞扒飯同埋焗豬扒飯都有嘅，而家唔知仲有冇，睇下先。你幾時嚟食過？超耐啦。佢呢個2000年。講緊第一次食可能都係10幾20年前啦。係啊，好啦，係啊，價錢咧其實就即係叫做20零30蚊啦，都唔算好貴啊。茶餐廳水平，廣州都係咁嘅價錢㗎啦。特別我哋舉個例子，譬如話呢啲咩咖喱龍利魚飯啊，咁20幾蚊招牌牛腩飯可能貴啲啊，你咖喱牛腩飯42蚊，但係其他咧我哋見到基本上都20零30蚊一個，價錢好公道嘅。先俾啲時間我諗下食咩先啦，跟住我哋點完餐咧，再同大家 show 呢度啲靚嘢先。好啦，首先上咗咧熱奶茶同埋呢個蛋撻啊，呢兩個係單點嘅選手啊。咁咧熱奶茶咧就有配糖嘅，可以自己加啊，我加2杯糖3包糖都得。哇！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太太嘅豬腳飯，邪惡豬腳飯，再加一杯魚湯啊，跟住隔離呢一個咧係套餐嘅呢個叫咩蜜啊？菊花蜜啊！total 嘅話，除咗我飯未上咧，其他都上晒㗎啦。先試下呢一個蛋撻先，睇起身咧都幾靚嘅，起酥起得幾好。一般咧我飲奶茶就放1包半糖啊。啱先落咗1包半啦，試下先，試下蛋撻，顏色係好靚嘅，可以夠甜啊！非常之唔錯，非常之滑。跟住咧試下呢個蛋撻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個蛋撻幾靚。唔錯，都幾鬆化嘅，因為茶餐廳嚟講咧，呢一個叫做出品非常之 OK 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套餐裏邊嘅嗰個叫做咖喱豬扒飯，雞扒咩？豬扒啊！咖喱雞扒飯，切到好似豬扒咁喎。OK，跟住講翻呢一個蛋撻先啦。蛋味咧有嘅，甜甜地啦，即係叫稍微偏甜啦，對於我哋嘅口味嚟講。然之後鬆化都幾鬆化嘅，大家，偏甜啱我。但係佢係起酥起得都非常之靚，所以咧食起身非常之鬆化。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咧上齊啦嚇，total 係81蚊啊嘛。呢度一枱嘢啊，仲有一杯咁樣嘅嘢喺度㗎，唔好唔記得咗佢啊。total 先81蚊㗎。好唔潮汕嗰雖然豬腳飯，因為你見到佢係咧港式㗎嘛，跟住再加一嚿豬腳。港式嘅感覺係，OK 啦，開食啦。品嚐咗呢個蛋撻同呢個奶茶，跟住飯後總結咧，我哋出去行呢個江夏路嘅時候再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食飽行翻出嚟啦，哇！總結一下先啊，就係其實佢嘅味道啊，同埋佢出品咧，圖文首先係相符嘅，好嘅地方係呢一樣嘢啊。特別係好大量啊！我嘅嗰個豬腳飯同埋你嗰個雞扒飯2嚿雞扒喎，超大嚿。係啊，跟住門口咧，其實佢係有呢一個叫做西餅檔啊，專門賣蛋撻啊，呢個菠蘿包啊，咁啊幾靚，唔錯啊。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味道咧，味道係能夠
對得上價錢嘅啊！咁好得對得住先。嗱，所以話呢度咧，呢條路上啊，嗱我哋睇到啦，由細到大都喺呢邊噶啦，睇下啲屋先啊。嗱，咁啊呢條路上咧，其實基本上全部都係做食嘢㗎嚇，但係咧呢幾個鋪頭咧經常變嚟變去啊，唯一不變嘅係咩咧？麥當勞啦、和平館啦，同埋後邊燉品王，仲有呢一個老都城快餐啦，都係廿幾年老字號啦，所以咧能夠喺呢度咧屹立不倒咁多年啦，絕對係有佢嘅原因喺度嘅。跟住啱先講佢嘅出品咧就幾好食啦，味道，同埋咧佢絕對唔係預製嘅。豬扒咧雞扒咧佢係熱㗎，而且佢係脆嘅。呢度係江孝堂，今日冇開。跟住咧嗰隻豬手啊，我啱先話港式啊，點解叫港式？係廣州嘅港啊，因為佢係廣州嘅 style 啊，但係就唔係潮汕 style 啊。係，因為你潮汕嘅豬腳飯啦，佢有配咩豆腐啊，有配咩肉卷咁樣樣，而且咧，我覺得佢哋嗰啲豬腳飯咧，講真啊嚇，就係好預製嘅。係啦。但係咧，你啱啱所食嗰個咧，係完全食得出佢就係真係和平館自己去製、自己去滷水嘅，我覺得呢點好好。哇！呢個犀利啊！青草地溪水旁。同埋咧，可能有啲觀眾覺得好奇怪，我點個魚湯係因為我諗起翠華嘅嗰個魚湯片頭河，所以我就想食佢嘅魚湯。果然就真係嗰陣味，一啲都唔腥，跟住個魚湯入邊咧有啲紫菜嘅。係啦，咁總結嚟講啊，價錢咧28蚊一個餐，換美金4刀左右。係咪？我哋兩個人食咗40蚊。一個飯一杯嘢飲喎。係啊，40蚊即係幾多刀啊？80蚊咪即係10刀咯。80蚊係80蚊係啊，都10刀到啦嚇。咁講美金嚇，就咁嘅出品，我覺得係冇得講噶啦。跟住咧行翻過嚟呢度嚇，邊度咧？呢度係我母校後門啊！你母校嘅後門啊？以前係咪都係咁㗎？係，梗唔係啦！以前呢度我哋呢度咧，呢個位置係操場嚟㗎嚇。呢個位置係操場，跟住咧呢度係打籃球㗎。有冇啲觀眾同你係讀同一間母校㗎？唔知啊，可以發掘一下啦。初中定係？初中。初中咩中學咧？以前呢度叫99中學。而家咧唔同晒咯。以前咧個校舍咧呢邊都有啊，跟住咧而家已經將佢成棟，即係相當於起過晒咁樣啦嚇。而家呢度叫幾多中啊？呢度叫朝天路小學。朝天路小學哇！係咪好好笑啊？高級咗好多。唉，到處都係名校啊嘛。哇，幾靚嗱！我睇下呢個江孝堂。係啊，高抄下喺度啊！有啲琉璃嘅玻璃窗幾靚啊！呢個江孝堂咧都喺度好長時間㗎啦。咁啊，特登帶大家過嚟望一望啊！啊，我哋嘅母校咧嗰個大樓咧俾人拆咗啦嚇，咁咧就而家變成咗剩翻咁多堆喺度嚇。呢度叫公理坊啊，唔知道有冇觀眾知道？跟住咧接落嚟咧，我哋會帶大家咧睇一睇江孝路啊。因為江孝路咧其實就好多回憶㗎嚇。咁啊，每逢初15咧，呢邊咧人就會非常多。過嚟做咩咧？過嚟去江孝寺拜神啊！依家咧呢度變成咗小學啊，朝天路小學，真係唔拉搭嘅。而家係咁樣㗎。全部都係名校嘛。講名校唔親得。講嚟講啦，嗱呢邊咧全部都換晒啦，真係個星期嚟咧，可能都有啲新嘢嘅。榮生都已經唔係做水蛇粥啦，就變成咗做呢個雀煲啊。榮生都好耐㗎啦，以前我哋讀書嘅時候都有嘅。睇下老鋪30載，咁就冇邊度來往冇揾本來。係冇都有30載就90幾年開㗎啦嘛。人哋講緊呢個和平館係2000年開。嗱，睇下呢度整到幾唔一樣。榮生老啲。
但係你話榮生好唔好食咧？我覺得好食啊！我覺得一般我以前般啦。喺做翻工嘅時候，中午都同自己喺度食。一般般。祝壽巷啊，一陣間先行入去啦，之前先行完嚟。咁啊，亦都變化好大啊！祝壽巷咧，以前啊有間體校嘅，而家咧體校好似就冇咗啦嚇。咁啊呢邊西門口地鐵站行過嚟，哇！呢度嘢犀利啊！你睇呢度啲榕樹啲氣根幾誇張啫嘛，全部都係咁樣係啊！你老字號啊，一直以嚟都冇變過嘅。嗱，就係燉品王啦。嗱，1979年睇到未啊？唔好出嚟，唔好出嚟！哇！我哋睇下呢度專門賣燉品啦。仲有我哋嘅都城啦。真係咁多年嚟佢都冇變過啊！做嘅嘢都係一樣嘅嘢，都係冇變過，都係做緊呢啲嘢。你榮生都已經換咗行當啦，係嘛？佢都冇換過。西非尼啊，跟住咧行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好多啲賣啲佛具啊，賣啲祭祀用品啊。哇！已經有人開始嗱，咁啊要特別提醒下大家，如果行喺呢條路上面咧，好多人會揾你搭訕嘅。做咩咧？問你要唔要睇相啊？要唔要算下命啊？咁你哋自己分辨啦。咁我建議大家咧就睇住嚟啦嚇。應該係咪今日都開始有拜神啦？好多人喎。係啊，係嘛？係今日初幾啊？初10就拜啦。係一家有一家嘅規矩，你呢啲冇得咁樣食。唔知啊，反正不無禁忌啊。我哋就知道係初15拜神啫。總之入廟就拜神㗎啦。係嘛？係啊。咁我哋對面咧就係最出名嘅光孝寺啦。阿媽話齋，入屋就叫人，入廟要拜神㗎嘛。係啩？係咪？係有咁樣嘅禮貌嚟㗎呢個。因為依家咧呢個光孝寺咧，以前係唔收錢嘅，而家咧就要收5蚊雞啊！5蚊雞門票，唔係，都收。唔存在話唔收錢㗎。咁同埋咧，咦唔係喎，今日真係好似係喎，今日免票。同埋我見咧，我有啲朋友咧，佢哋就話咧入咗去咧會你會見到好多信眾會送花入去啊嘛。咁其實花咧都會有多餘，即係拜完神之後，咁如果你係棄置嘅話，其實係好浪費嘅。咁除咗攞嚟裝飾寺廟入邊之外咧，都可以俾翻信眾你哋自己攞走，係啦，你攞翻屋企插花咁樣，我覺得幾好喎。今日免票喎，真係犀利啊！今日係咩好大嘅節日吧？應該係佢哋嘅一啲誕嚇，我覺得係。睇下先，嗱呢度有塊牌，司徒之路。聽講門口呢兩棵樹好多古仔㗎喎。好多古仔嗱，海上絲綢之路嘅光孝寺啊。有句諺語講未有羊城先有光孝喎。確實係啊，有聽講過呢句説話。三國東吳騎都尉，哇係犀利咯！種植頻婆樹、柯子樹，會有柯林之稱。後邊改建為寺。OK，諗下啦，三國啦，跟住咧唐朝啦、南宋啦。一直到而家嚇，陸陸續續其實佢都一直有呢一個記錄嘅嚇。仲有呢一個達摩啊、六祖慧能啊等等嚇，都有喺度咧就做過傳教嘅。所以咧真係巴閉，廣州呢啲文化遺產啊，世界獨有啊！我哋就唔入去啦吧？我哋唔入去啦。不過入邊拍攝唔係咁好嘅。係啊，因為今日咧比較好彩嘅係咧，佢免票。入嚟就路過拜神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就唔係話成日都免票嘅，因為基本上咧就我未見過嚇，基本上都係
每一個即係經過嘅時候咧，都係會要收錢㗎，5蚊雞門票到啦。佢有冇話唔俾拍攝嘅？但係禁飛無人機啊！啊，可以拍攝嘅裏邊，我有研究過啊，係可以拍攝嘅。咁啱。係啊，跟住咧呢邊咧行翻出嚟咧就係正偉路啦。正偉路咧通往邊邊咧？通往呢一個叫做海珠北路啊。咁我哋就唔行過嗰邊啦。帶大家去行下呢一個啱先所講嘅祝壽巷啊。同埋我有好多同學仔以前咧住附近嘅，特別係祝壽巷啊，都有同學住。而家都出晒去住啦，係嘛？仲喺唔知咧住咧？唔知咧，應該可能爸爸媽媽仲喺度住吧。我估㗎咋。所以你話我哋啲觀眾有冇可能都街坊啊？街坊啊？都有啲可能性喎。睇住呢邊變遷。係啊。但呢邊應該算係變遷得好少㗎啦。唔算好大，真係講真啦，我覺得呢邊嘅變化咧算係比較細啦，即係除咗啲鋪頭啊會更替一下之外啦。咁但係你係代表30年嘅啫，睇下其他觀眾有冇啲咩反饋，同佢哋細個見到嘅情況係點樣樣咧？係啊，即係有冇咩唔同咧？我最近咧睇翻啲，即係有啲人咧會將啲90幾年嘅相咧攞出嚟睇啊，即係93年、94年咁嘅相咧攞翻出嚟做對比啊。譬如話越秀南嗰邊啊，咁其實咧變化都唔係話好大嘅啫，但係咧都有啊。譬如話而家我哋見到好多啲新嘅樓啊，嗰啲樓盤啊，什麼啲咧以前冇嘅，以前咧就係一塊平地或者係一啲比較矮嘅矮屋啊。呢邊係書同巷啊，咁所有巷咧其實咧佢係對穿嘅，但係咧中間佢係唔相通嘅。有冇觀眾係住書同巷咧？書同巷啊冇咩睇啊，書同巷可能冇咁多其實就全部都東西。係門口，只不過你話有冇你想睇嘅啫。以前譬如話你話祝壽巷有間體校啊，咁我相信好多人知道。體校。係啊，而家就冇體校啦而且咧，佢哋呢邊啲街道啊，即係啲巷咧，其實都執整過晒啊。細個咧啲巷冇咁靚噶，啲巷係好暗㗎，細個啲。好黑啦，同埋咧條路係好差，即係有啲爛啦，講難聽啲就係。咁到過年嗰次咧，呢條巷嘅呢啲鋪頭咧，工藝鋪咧，就好多人都會買風車咯，賣係嘛？寫毛筆字啊，寫春節對聯啊。祝壽巷嗱，做路幾靚。上次過嚟行仲喺度整路咧，嗱今日就靚仔翻晒啦。冇行過呢啲打橫行嘅巷。係嘛？我都係行大路。哇！喺呢間鋪頭，公用電話呢個字。哇！呢個招牌，呢個招牌夠晒古早啦吧？夠晒古早啫。嗱，比較安靜啦，呢啲巷仔。嗱，呢間咧就係體校啦。而家唔知係咩嚟，我唔記得咗啦。而家睇親都仲係學校嚟喎。唔知係咩嚟咧？之前整路咧，呢度行都行唔入嚟啊！而家咧整好咗之後啊，靚仔翻晒，睇起身好似得學校喎。應該都係學校。咁呢度行出嚟邊度咧？一行出去咪就係海珠，呢個叫海珠北環，定海珠南啊？睇下先知啊，唔記得咗啦。因為條海珠路好長啊。哦，呢度係咩？資用啊！哇，係。哦，原來變咗我哋母校嘅合併方啊。OK，因為我睇下個牌啊！係啊嗱，越秀區少年兒童體校，我個牌仲喺度，留翻啲印記啊。嗱，我哋學校就係又係俾資用咁樣食咗啊。
我哋9鐘，我畢業證上面寫嘅就係資用中學。咁你咪無啦啦到咗金，我先唔想啊，根本都咁又話叫冇。朝天路。跟住後尾又將個地塊賣咗俾朝天路啊嘛。哦，即係改2次㗎啦。係咁，而家嗰度已經係朝天路小學啦，哦即係唔係中學啦，已經賣咗啦，即係應該係交你易啊。賺咗我咁聽真，你入去讀嗰時叫99，你畢業出嚟嗰時叫資用，跟住而家叫朝天路啊！我都好似冇並沒有即係享受過啊，冇享受過。我畢業佢先改名嘅，哇！喺行到扯度，犀利啦！哇！真係正幾綠城區啊！你睇哈到，哈你見呢個掘路掘成咁，啊，海珠北啊，呢度係。啊，海珠北。哇！我哋睇到廣州啊，緊唔緊要啊？出到唉，嚟呢度，拗晒頭啊我。係咯。好啦，呢啲就唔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太過於唔美觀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，記得要點我哋嘅右下角啊，跟隨住我哋鏡頭，點個訂閱之後咧，我哋去邊你去邊啦嚇。咁啊，跟住我哋睇廣州城區或者係其他地方啊，不限於廣州嘅一啲變化。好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